后廟廣場點嚟呢？就係喺呢個對住呢，就係屯門西鐵站嘅總站啦。一出呢，就行過嚟呢邊，或者喺屯門公園側邊有一條橋嘅，再行翻過嚟呢邊，係好近嘅。大概2點鐘，啲鋪頭都未開喎。我喺度兜望一望先。一陣間2點鐘咧，呢度咧就會有啲粵劇睇㗎啦。有啲人入場座先。呢度有紀念品賣。呢度入去睇咧，就要喺前面呢個風調雨順、身體健康嘅地方咧，就簽香油咧就可以攞到飛㗎啦。聽唔聽到聲啊？啱啱開始啦。收貨。呢個位都可以睇到嘅。嚟到呢個天后廟後邊呢個上山位，我哋沿住呢條小路上去。呢度有個叫摩羅山，呢度入去，其實呢個山係好矮嘅，兩邊係村民住嘅地方。呢度有條石級路，我哋喺呢邊上去。上到石級路咧，呢度咧有好多休息嘅涼亭嘅。我哋嚟到呢個有幾嚿石嘅。就上到嚟咧，原來呢個係一個公園嚟嘅。除咗公園之外咧，左右兩邊咧都係好多私人嘅地方，就 OK 嘅，就唔係太大，但係咧就好清靜。呢度對住咧就前面咧就係青山啦。我哋喺呢邊落返去。行前咧落去時候咧，都仲有一個石頭喎。差唔多落返去呢個天后廟啦。呢個公園咧，呢個叫摩羅山咧，喺呢個天后廟後邊嘅。呢個叫莆田德澤。喺上邊落返嚟，呢度都有個石頭嘅指示牌，係天后廟喺側邊嘅。
而家我哋喺呢邊行過去另外一邊嘅攤位遊戲啦。大朋友就可以嚟呢度食嘢，長者就睇大戲，小朋友咧就可以嚟呢度玩遊戲啦。呢個地方咧就可以坐低食嘢嘅，買嘢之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帶大家兜咗個圈啦，咁啊仲有時間嘅。戲肉咧就4月20號，就星期日早上開始咧，就有個匯景巡遊嘅。咁啊條片喺到呢度完啦，多謝先。